大家好，又翻嚟我哋芒向編輯部 YouTube channel 時間，有我嚟自澳洲嘅真必斯，你好，我好，大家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亦都有嚟自馬來西亞嘅大馬 Sir。各位網友好。喺節目開始之前，請大家為我哋三個頻道芒向正向嘥冷氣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希望你留低建設性嘅留言啦。好啦，今次就講講係呢個極右啦嚇。咁當然而家西方尤其是歐盟嘅主流政黨就驚到鬼咁嘅，我反而覺得唔使驚嘅，因為始終該來嘅來，咁你都要試下拆㗎。而家如果有一次係衰咗禍咗咧，其實都係件好事嚟嘅。等佢知道自己有啲嘢咧係唔臭米除啊嚇，係唔貼地啊。咁當然有啲人話咁你太貼地咧就民粹，咁又唔一定走民粹先係嘅。咁而家呢啲極右分子咧都好精嘅，就係走民生線啦。係啊。講嘅呢個係意識形態講好少嘅。咁最近被稱為荷蘭特朗普嘅呢個荷蘭極右翼政黨自由黨 PVV 嘅領導人維爾德斯咧，咁就放棄係首相一職啦。咁當然啦，佢想做都做唔到啦，因為冇人肯同佢做啊嘛。嗯。咁就係促成咗右翼政府嘅建立。咁佢喺社交媒體當中就話，只有其他政黨支援嘅情況下，佢先至可以成為首相。但係佢冇得到其他政黨嘅支援。4個月以嚟，維爾德斯係冇辦法組閣嘅具體原因好多，其中一個就係有啲反伊人士啦，同埋係中間派唔肯理佢啦。咁原來荷蘭政府嘅內閣組成咁難呢，亦都係折射出唔係極右翼嘅生存困難。其實呢，就係有啲人就係用咗手中嘅權令到佢組唔到嘅啫。咁你都話嘅佢係贏得少啊嘛，喂！但係佢係喎。始終都係算係贏嘅議席比其他人多。咁當然佢未夠係組閣啦嚇。咁睇係。翻成個歐洲啦，更加嚴峻嘅問題就係，無論係歐洲一啲國家喺歐盟層面啦作為係政治中堅力量嘅傳統主流政黨啦，面臨住要唔要同極右翼合作嘅難題嘅。咁各項嘅民意調查亦都預測喺2024年呢個超級大選年當中，歐洲政治生態將會經歷一場係急轉彎嘅。咁當然係向右轉啦。咁輸家係咩呢？咁原來輸家一般就被認為係歐洲議會當中傳統主流政黨嘅嗰啲中間偏右好似歐洲人民黨啦，同埋中間偏左嘅社會民主進步聯盟啦。而贏家就會係一啲右翼嘅民粹政黨，最大贏家可能係極右翼身份同埋係民主黨團咁就係呢個 ID 咁有望成為第三大嘅政黨。保守與改革黨咧，亦都可能贏得席位嘅。而且呢個係歐爾班嘅政黨就係匈牙利青民聯選擇加入的話咧，咁歐洲保守派同埋改革黨咧就可能成為第三大黨團。你記住，歐洲保守派同改革黨咧，呢個改革黨其實係保守派嚟嘅，不過佢改個名叫改革黨啫喎。咁預測當中呢個叫身份與民主黨同埋係保守與改革黨咧，可能得到25%嘅席位，首次係超出歐洲人民黨同埋社會民主進步聯盟嘅噃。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政治中間力量嘅主流政黨面臨嘅命運係乜呢？到底係過濾激進分子咧，絕不與其為伍啫，超於為伍，定係同佢建立合作關係，實現自己嘅政治主張呢？咁歐洲喺向右嘅情況之下，主流政黨嘅基本哲學問題當中係咩呢？就係我究竟係咩呢？我已經初初就係我是誰，而家就變成咗我到底是誰，即係話開始迷失啦。究竟要唔要同佢哋合作呢？咁一直以嚟，歐洲嘅主流政黨都諗住係建築一個叫做防止極右嘅防火牆。咁但係你唔好忘記，點解而家佢哋彈起呢？土壤就係俄烏戰爭之下，啲嘢好係。貴，民眾覺得好苦。咁從理論上嚟講，主流政黨一旦同右翼扯上關係，就意味住咧會跌飛。咁呢個係理論上啫，但係實際狀況就唔係咁嘅。原來幾名係知名嘅選舉專家咧，佢哋作出研究就顯示而家研究亦都表明，選民對主流政黨同埋激進政黨之間喺本國層面嘅合作同埋歐盟層面嘅合作咧，係有唔同嘅取態嘅。係咪要同激進政黨共舞嘅選擇上咧，每個政黨嘅決策係唔一樣嘅。
而佢哋嘅決策係建立喺佢哋對選民反應嘅判斷之上，咁咪一樣隨風擺柳。講白咗就係、咁呢啲決策咧，唔單止係因國家而異，仲係因唔同嘅政府而異嘅。而且值得嗯關注嘅係一啲政黨喺自己國內咧係排除同激進嘅政黨合作，但喺歐盟嘅層面上咧就可以握手言歡嘅喎，呢、個都幾過癮。嗱，咁呢啲咁嘅研究咧，主要聚焦喺兩個國家啦嚇，咁就係德國同埋係意大利嘅，因為喺同激進政黨合作上，德國嘅主流政黨堅決反對嘅，而意大利就係熱情擁抱。你諗下，而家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亦都被稱為極右分子嚟噶嘛？嗯咁喺德國同極右嘅另類選擇黨嘅合作咧，係每個政黨嘅禁忌，亦都係紅線。喺19年聯邦州係圖林根州選舉同埋之後嘅州政府組閣當中，呢、個德國嘅基民盟咧就中間偏右嘅政黨咧，因為同另類選擇黨合作係某位州長而陷入咗政治漩渦。時任總理默克爾咧，亦都話：喂，你咁嘅行為唔可以係接受嘅噃。而當時被稱為默克爾接班人、有小默克爾之稱嘅基民盟主席咧，就係卡倫鮑爾之後，亦都要辭職㗎。並且話咧唔再參加2021嘅德國大選啊。咁但係喺歐洲議會睇翻啦，歐洲議會嘅黨團歐洲人民黨當中咧，成員嘅黨員咧，其實喂好搞笑喎。呢、個咁嘅黨團咧，其實有基民盟咧。同埋歐爾班嘅政黨就係青民聯嘅喎，咁嗯佢哋一齊共存咗係10年之久噶啦。咁而青民聯就當然啦，佢政治主張咧同另類選擇黨咧其實係大同小異嘅啫。咁研究亦都認為基民盟其實係雙標嘅，喺德國國內佢哋咧就堅決同極右係切割，咁但係歐盟嘅層面咧就唔理你咁多噶啦。咁當然圖林根事件亦都引發咗唔少民眾走上街頭抗議，但係就對基民盟同埋係青民聯嘅曾經長期合作咧係冇咩反應嘅，因為本國同歐洲始終有區別啊嘛。嗯如果選民能夠喺歐盟層面上接受主流政黨同激進政黨合作，咁就意味住主流政黨喺歐盟層面上咧係有同呢啲激進政黨合作嘅動力嘅，因為極右政黨唔單止能夠為自己帶嚟選票同埋席位，仲有咧就係起碼咧甚至咧係有一啲驚喜都唔出奇嘅喎。哦係啊，因為有啲地區你攻佔唔到，可能攻佔到嗰啲議席都唔出奇嘅。咁當然啦，到底係選民對主流政黨同埋激進政黨喺歐盟層面上合作係持無所謂態度啊，定係佢哋對於此類嘅合作咧唔知情呢？咁其實咧，研究亦都係訪問咗大量德國同埋意大利嘅選民，受訪人士對於歐洲議會黨團同埋歐盟政治知得好少啫，甚至嗰啲其實了解歐盟嘅人咧，亦都唔了解本國政黨到底隸屬於邊個議會黨團。呢個係指歐洲邊個議會黨團啦。咁喺調查亦都顯示咧，無論係意大利定德國啦，主流政黨受訪者嘅選民咧，都比較係反感自己支持嘅政黨係同極左或者極右同埋威權主義傾向嘅政黨合作嘅。咁中間派嘅政黨嘅選民咧，反對自己支援嘅政黨係同所有激進黨合作，而最反感嘅係同極右合作喎。咁當然呢啲係佢哋自己支持啲選民啦。咁當然啦，之前馮德萊恩亦都宣布今年又會參加係歐洲議會選舉啦。咁作為喺議會當中係中間偏右嘅歐洲人民黨嘅領銜人物咧，馮德萊恩承諾只係同挺歐同埋挺北歐仲有係挺烏克蘭嘅人合作，但係並冇係斷言排除同更右嘅歐洲保守同埋改革黨建立係合作關係喎。咁歐洲唔單止係一路向右轉啊，而且極右而家顯得咧好似越嚟越係靠近主流喎。好似法國嘅馬林勒龐啦，其實佢而家咧都好聰明嘅，咁佢就尋求緊主流化嘅喎，咁係步嗯步為營啦。意大利嘅梅洛尼就喺右翼民粹主義嘅浪潮當中係見機行事嘅，並且同拜登、馮德萊恩咧係成功打成一片嘅，就好比如係右翼民粹主義同主流一場勝利會師。係㗎，其實梅洛尼佢出身嘅政黨咧亦都係有啲話佢係新納粹主義嚟嘅嚇。咁你諗下而家好似你睇到佢又好似好正常啊，真心講嚇。咁當嗯然呢啲咁嘅政黨可能魔鬼在細節啊。咁睇翻面對極右嘅抬頭咧，
其實歐洲主流政黨同政治精英係做咗兩手準備，一就係咧係學呢個右翼移民政策，第二就係諗住講好歐盟喺氣候變化同埋新冠狀俄烏戰爭上嘅呢個敘事啦，即係咁嘅移民轉右咧，即係 cut Q 呢個移民，咁但嗯，係其他嘢咧，咁因為呢個係氣候變化嘅嘢，其實係左翼嘅嘢嚟噶嘛，啊佢係啊，其實就同加拿大一樣嘅，加拿大咁佢有啲嘢咧就係傾左，有啲嘢就傾右，移民咪傾右咯，澳洲都係嘅。嗰個同家燦斟咗兩句，其實澳洲同加拿大都幾似，就係對移民就傾右，傾右即係開始 cut 你啦，唔俾你嚟啦。但係其他嘅政策好似係幫助啲民眾就左一啲啦，即係嗰啲救援嗰啲咁嘅嘢啦。呢個都係而家好多嘢咧，你就唔可以睇佢話極係左翼定係右翼，剩多一佢都係睇一個個嘅叫做政策嘅啫。我相信就係咁。歐洲移民問題雖然好大，但係冇政策嘅制定人士咧係覺得佢好大嘅。咁只要講好佢哋需要講嘅故事就得啦。咁而家歐洲就向右啦，極右政黨好明顯就越嚟越主流嘅。咁中間主流政黨咁梗係被壓縮啦。咁今次就睇下佢被壓縮幾多，或者可能冇壓縮都唔出奇嘅。咁當然我相信咧，呢啲政治咧有時都係向右轉，有時向左轉咧都好正常嘅。呢個世界就係咁係而噶啦，家係啦。貌似嘅勢向右都向得好勁咯誒，冇錯冇錯，好喎，好，OK，難好難擺返中間少少喎，應該過幾年啦，好鐘擺效應啦，明顯我相信就係咁啦。嗯，係。好，今次節目時間嚟到呢先，多謝各位，再見。